又見面啦！今日咧就係找數片嘅第2條啦，而今日咧最主要係講 AD Plus 呢個牌子。我知道呢條片咧爭咗大家都好耐啦，因為我都試咗呢一個牌子咧都有大半年啦，咁亦都有試咗好多唔同佢哋嘅產品啦，所以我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對唔同產品嘅感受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咁就睇落去啦。唔講唔知啊，原來我已經有10件 AD Plus 嘅產品啦，真係超級多，未試過同一個牌子可以買咁多嘅。咁所以第一樣嘢咧，我哋由卸妝開始講起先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哋0號嘅卸妝 gel， 買咗250g 最大嗰個 size 嚟嘅。咁其實我買咗佢都應該有4個月啦，我而家都仲有1/3剩啦。我覺得佢用量係非常之慳得，咁大支可以用5-6個月都可以嘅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啦呢一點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嘅清潔力啦，我覺得佢清潔力係非常之好啦。無論我化淡妝啊定係濃妝咧，我用佢咧都係會卸得非常之乾淨。我咧係一個好中意用卸妝 gel 嘅人嚟嘅，因為我自己覺得卸妝油咧雖然佢卸得好乾淨啦，但係總覺得會好笠啊，會塞住毛孔啊。咁但係卸妝 gel 佢係真係卸得非常之乾淨嘅，卸面部嘅嗰啲 foundation 啊、嗰啲彩妝嘅部分都可以卸得好好嘅。咁但係因為我自己覺得以防萬一嘅關係咧，我眼同唇咧，如果我化濃少少嘅話，我多數都係會用眼唇卸妝去卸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淡淡地就咁一條眼線啊、眉啊嗰啲咧，就咁淨係用佢咧都會卸得非常之乾淨嘅。咁我自己係好中意呢一個啦，用完都一定會回購嘅。第二件嘅產品咧就係呢一個1F 嘅 cleansing foam 啦。我自己覺得咧佢係用量係非常之慳啦。我喺1月嘅時候都係喺大阪嗰度買嘅，亦都每日都用啦，起碼用一個手掌心咁大嘅份量嘅。但係去到而家都仲有1/3啦，我覺得佢嘅用量真係非常之慳。咁第二點就係佢嘅清潔力啦，我覺得佢清潔力係非常之乾淨嘅，因為我每一日咧都係用佢之後隻手啦，然後再搓上塊面度，再用呢一個 Nona 嘅 Mini One 咧去洗我塊面啦。跟住我覺得呢一個 combination 係非常之乾淨啦，清潔力好強啦，令到我塊面咧仲會好滑身添。咁所以我係好中意咁樣每一日都係咁樣用嘅。咁而佢嘅質感咧，我覺得喺夏天用嘅時候咧就會啱啱好啦，就唔會話特別乾啊或者好潤咁樣嘅。但係反而去到冬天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乾，真係少少，但係唔係唔舒服嗰種乾嘅，只係有少少嘅啫。因為咧我嘅皮膚係一直都夏天嘅時候會比較油啦，但係冬天嘅時候就會好乾，會乾到起敏感嘅。但係用咗佢之後咧，我就覺得我嘅皮膚狀況平衡咗，即係唔會話特別油同埋特別乾咁樣咯，所以我自己係好中意呢一個啦。咁我諗我用完之後都會買翻呢一隻嘅2號嘅 Skin Treatment 啦。咁我喺大阪嘅時候買咗一支咧，我諗用咗2個月之後咧，我已經用完呢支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之後喺香港喺間 IG Shop 嗰度買嘅，我而家都差唔多用完噶啦。咁我諗佢大概真係2個月用一支左右啦。我自己覺得佢嘅感覺係非常之潤身同埋保濕嘅。咁我用完佢之後咧，嗰一日化妝咧係會好貼啦，唔會話甩晒皮啊咁樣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佢而家夏天用咧會有少少立身嘅，所以我會比較推薦喺夏天嘅時候就淨係夜晚用啦，朝頭早就用 Cool Toner 就唔係用呢一個 Skin Treatment 啦。但係冬天嘅時候咧就一定要早晚都用呢隻化妝水咯。第4樣嘅產品咧就係呢一個 Cool Toner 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咧我係第一次接觸 AD Plus 呢個牌子嘅時候咧，第一件接觸嘅產品嚟嘅。過咗半年之後都仍然係非常之中意佢啦。呢啲已經用完啦，我已經買翻 full size 嘅第3支嚟用啦。喺我第2條濕疹片嘅時候同大家講就係我一出街一唔舒服咧，我就可以即刻全面噴啦，係絕對有呢一個舒緩同埋降紅嘅效果嘅。有時敏感咧，塊面上面咪會好紅啊、好興啊咁樣嘅感覺嘅。然後當噴完佢呢個之後咧，係非常之涼爽。但係我喺冬天嘅時候咧就會少用佢啲嘅，因為佢嘅感覺係比我2號嘅 Skin Treatment 咧係會乾身少少嘅，所以我多數冬天咧都淨係我嚟可能出街補下濕咁樣噴2下嘅啫。但係如果你話夏天咧，我就會朝頭早咧就會用佢嚟做化妝水全面噴咁樣嘅，咁就冇咁立身。而夜晚我都係會用翻呢一個 Skin Treatment 咧，因為佢比較潤身少少，所以 for overnight 啊、開冷氣啊嗰啲咧就會用2號會好啲咯。但係如果你係油性肌，你到冬天都會出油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試下用呢一個我嚟做通拿嘅。咁講完化妝水之後咧，就到講精華啦。咁其實 AD Plus 咧係有2隻精華嘅，咁我
兩隻都有試咗啦。第一隻咧就係呢一個 C5 嘅精華嘅。其實呢一個 C5 嘅精華咧喺日本咧係買唔到嘅，就淨係得喺海外嘅地方先至可以買到啦。咁所以我係2個月之前喺香港個 IG shop 嗰度買翻嘅。其實呢一個 C5 嘅精華咧，我自己覺得佢係大概用到1個月度啦。佢聲稱係最主要係愛嚟保濕啦，同埋佢可以收毛孔嘅。我自己就覺得保濕佢係做得幾好嘅，佢係嗰種好水潤嘅質地啦，就一啲都唔笠嘅。用完佢之後咧，其實佢嗰個妝係真係會貼咗啦，再加埋 skin treatment 咧，其實我真係好少甩妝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收毛孔嗰個功效咧，我覺得就唔係咁特別啦，因為我自己呢一啲位咧，其實啲毛孔都幾粗大嘅，用咗佢之後我都冇話覺得真係收細咗好多個效果好顯著啊等等啦。呢一支暫時唔買住嘅，咁如果我當我敏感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再買翻佢啦。除咗頭先啱啱嗰個 C5 精華之外咧，仲有呢一個暗瘡精華啦。咁其實我已經用咗3支啦。首先佢個價錢係比頭先嗰個 C5 咧係平啲嘅，190蚊啦。但係佢個 size 咧係真係好細支。呢一個係 C5 啦，而呢一個咧就係暗瘡精華。我諗起碼少一半啦。我覺得呢個暗瘡精華其實佢比呢個 C5 咧係潤身少少嘅。咁我用完佢之後咧，啲暗瘡咧係真係會快謝咗啦。但係咧佢亦都唔會防止我啲暗瘡再爆，同埋佢亦都冇乜去印嘅功效嘅，咁我啲印都仲喺度啦，咁所以我其實而家暫時就唔會再回購呢樣嘢啦。但係當我好敏感再加爆暗瘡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買翻佢啦。講完暗瘡精華之後咧，就講呢一個 cream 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Skin Solution 啦。呢一個 Skin Solution 咧喺日本咧都係買唔到嘅，都要喺海外啲 IG shop 啊或者係其他地方屈臣氏啊嗰啲地方先有得賣嘅。咁我自己覺得佢個價錢都幾貴，因為佢一罐咁樣咧都要420蚊啦，但係佢係都幾細啱嘅。我用佢咧大概1個月度咧就已經用完1罐噶啦，即係視乎我撩幾多出嚟啦。但係我咧係非常之喜歡佢嘅質感嘅，佢係好保濕啦，同時亦都好清爽嘅。我有時咧試過我嘴角呢啲位又想爆嘅時候咧，即刻搽佢咧，佢係即刻有舒緩啦同埋降紅嘅效果嘅。咁用完佢之後我都係冇起過任何敏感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可以愛嚟做急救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放暗瘡嗰啲咧，我就覺得幫到少少咯，就唔係話幫到好多嘅。Skin Solution 咧，我自己覺得喺夏天搽嘅時候就會好正啦，好保濕啊，好清爽咁樣嘅感覺嘅。但係去到冬天咧，我就覺得佢唔夠保濕同埋滋潤。咁去到冬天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中意用呢一個3號嘅 lotion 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我係好推薦大家喺冬天加乾肌加敏感肌嘅時候一定要買呢一支啦，因為佢係非常之滋潤。我係好中意呢一支嘅質感嘅，因為佢咧上到塊面嘅時候喺冬天咧就好似有層水包住你塊面咁樣，係非常之有鎖水嘅感覺嘅，同埋咧佢係非常之容易吸收啦，嗰個感覺係好舒緩啦，同埋好舒服。夏天咧我就覺得佢有少少立身啦，所以我喺夏天嘅時候咧淨係得夜晚會用佢嘅啫，但係冬天咧我就會早晚都一定會搽嘅。之後咧就到 AD Plus 嘅王牌 mask 啦。咁其實呢一個牌子嘅 mask 咧，我其實好多條片我都有講過佢，我係非常之中意佢嘅 mask 嘅。我係一個敷其他 paper mask 都會敏感嘅人啦，但係唯獨是敷呢一隻 mask 咧，我係絕對唔會敏感嘅，我係非常之放心用佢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佢40幾蚊一塊，雖然真係好貴啦，我淨係得急救嘅時候，或者可能塊面真係生好多暗瘡，或者係真係好紅好腫好唔舒服咧，我先至會捨得用佢嘅。但係其他時間我都會用翻其他 skincare 嘅產品啦，佢係真係可以做到即時防敏啦、降紅同埋舒緩嘅效果嘅。如果你有一個好急切嘅需要降紅，或者而家真係好辛苦咧，非常之推介大家去買呢一個嚟試，呢一個一定會 keep 住買嘅，雖然佢真係好貴。話咁快咧就嚟到 AD Plus 嘅最後一件產品啦，就係呢一個 AD Plus 嘅碎粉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咧我都係1月頭嘅時候喺大阪嗰度買嘅。但係買咗翻嚟之後，其實好少用佢，因為我有太多唔同類型嘅碎粉啦。但係每次用佢咧，都會有啲好得意嘅情況發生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佢係非常之滑啦，塊面係突然之間超滑咁樣嘅感覺，我覺得好有趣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有少少肉色咁樣嘅，所以佢上到塊面之後咧就唔會話泛白啊，搞到塊面好似白到好似女魔咁樣嘅，就冇呢個情況嘅。第三樣嘢咧就係我有時咧用其他嘅碎粉啦，然後挨落阿爸阿媽嗰度嘅時候咧，會唔小心可能
揩到啲粉底嗰啲痕咧落人哋件衫度。咁呢個情況係非常之尷尬噶嘛，大家都明啊。用呢一個粉嘅時候咧，每一次揩落人哋度咧都唔會有嗰種粉嘅感覺咯。我覺得佢嘅控油程度或者係保濕啊嗰啲效果就一般啦，即係都冇咩咁特別嘅。但係如果大家有對化妝品敏感啊或者係點樣嘅話咧，呢一個係都可以試下嘅。但係因為我自己咧就淨係對護膚品敏感，就唔會對化妝品敏感嘅啫，所以對我嚟講咧呢一個就可以可買可唔買咁樣啦。綜合以上10件嘅產品啦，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個 AD Plus 嘅牌子嘅。呢一個牌子係我朋友介紹俾我，然後我真係一試愛上咗嘅牌子嚟嘅。咁大家見到我可以買咁多，就知道我真係好中意啦。而我覺得咧呢一個牌子亦都有啲好處，有啲唔好處，需要大家衡量嘅。首先佢好嘅地方咧就係佢係絕對適合任何敏感肌嘅。我自己塊面咧，其實真係對護膚品啊嗰啲咧，其實真係好敏感。我真係可以求其敷一件 paper mask 咧，都會起紅啊、腫啊、敏感咁樣嘅。但係我自從轉晒呢一個牌子嘅護膚品之後咧，我係完全冇再敏感過。即係大家都知道，其實我之前咧咪出過2條敏感片嘅，就係我每一次敏感完之後，我就會出一條片去講翻我嗰次敏感嘅經歷啦。大家見到呢半年都冇出過呢條片，就係正正係因為我完全都冇起過敏感。呢一個牌子絕對係功不可沒嘅。第二點咧，就係我自從用咗呢個牌子之後咧，我係完全感受到自己嘅皮膚嘅情況係非常之穩定啦，我冇敏感，亦都會非常之保濕，同埋我化出嚟嘅妝咧係好貼嘅。所以呢3點對我嚟講，我已經覺得好開心。第3點咧，就係我覺得呢個牌子出咗好多唔同嘅質感嘅產品俾大家選擇啦。淨係睇 toner 咧，其實已經有好潤身嘅 toner 同埋好清爽嘅 toner 啦。我自己覺得喺夏天同冬天咧都可以用唔同嘅 products 去令到塊面非常之穩定啦，同埋就算有起敏感，用翻呢啲 products 咧係會即刻舒緩同埋降紅嘅。雖然呢一個牌子真係有好多嘅好處啦，但係有3點我覺得大家都值得留意嘅。第一樣嘢就係佢個價錢真係偏貴嘅。大家如果喺屈臣氏度見到呢個牌子咧，都會俾佢嘅價錢真係嚇親，哇！樣樣都200幾300蚊，咁我一件呢一個都已經400幾蚊，呢一個又400幾蚊，夾埋已經800幾蚊啦。我咧就係從學生嘅角度去分析呢一個牌子係真係好貴嘅。但係如果大家出咗嚟做嘢都揾唔到適合嘅嘢，非常之推薦大家試下呢一個牌子，真係對你嘅濕疹啊或者敏感咧係有幫助嘅。其實呢一個牌子係防敏感加暗瘡肌嘅。咁我自己2個問題都有啦，但係我用完呢個牌子半年啦，我覺得我嘅敏感問題係真係完全冇再發生過嘅。但係我暗瘡嘅問題咧都仍然都仲有嘅，即係我到而家都仍然係每個月都會爆一轉好嚴重嘅暗瘡，一到考試啊壓力大咧我就會即係好嚴重噶啦。呢兩邊佢其實真係幫到嘅嘢都有少少咯，但係暗瘡嘅問題就完全未解決到嘅，暗瘡印啊、暗瘡啊嗰啲都會仲有嘅，所以呢點大家都要值得留意嘅。第3點值得留意嘅咧，就係其實除咗呢一個卸妝 gel 同洗面泡泡咧係可以用好耐之外咧，其實其他產品咧我諗大概1-2個月左右咧已經用完，要再買新噶啦。即係例如呢一個 Skin Solution 啊，呢一個 C5 精華啊，其實大概1個月已經用完啦。甚至呢一個暗瘡精華咧，我可能2-3個禮拜已經用完1支添。大家要衡量下自己需要啲咩產品先至好買啦。如果大家係新手，好想試呢個牌子，但係唔知由邊度試起咧，我有5件嘅產品，我覺得係你可以轉呢一套 skincare 嘅時候可以試下嘅，就係0號嘅卸妝 gel 啦，1號嘅 cleansing foam 嗰個洗面泡泡啦，2號嘅 skin treatment 啦，3號嘅 lotion 同埋5號嘅 cool toner 咧，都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去試下嘅。啲 IG shop 咧係有呢5件產品嘅細 size 嘅，好推薦大家去試下啲細 size。適合我嘅產品其實唔等於適合大家嘅，咁我覺得買細支裝去試下，睇下嗰個質感自己中唔中意，先至買翻大 size 咧，就會對大家都會有個保障啦。如果大家可能 budget 唔夠啊，或者淨係想即時急救皮膚嘅話咧，我會推薦用 mask 同埋用呢個 skin solution 啦，因為一用親呢2個嘅時候咧，我塊面有起啲咩敏感咧，就會即刻冇事咯，所以我會推薦呢2個俾大家嘅。以上咧就係我用完 AD Plus 半年之後嘅少少心得同埋感想。咁唔知大家有冇啲其他嘅防敏嘅品牌啊，或者係你中唔中意 AD Plus 啊，或者係啲咩心得啊，好歡迎大家咧喺樓下 comment 話俾我聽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
嘿，我哋又見面啦！今日呢條片呢，就係找數片嚟嘅，因為呢，上2個禮拜我就出咗一條淘寶片啦。咁喺片尾嘅時候呢，就問咗大家有冇興趣睇我淘咗8年淘寶之後嘅10個 tips。你哋全部都好好人啦，好多人都有留言同我講話好有興趣睇啊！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咁就睇落去啦。